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你個 channel，我係 Odelle。咁上次錄完呢一個曬卡 blog 之後呢，而家就錄緊呢一個 Family Medicine，即係家庭醫學科。好多病人嚟呢，就係通常嚟去跟進佢哋啲長期病患啦，譬如話高血壓啊、高血脂啊、糖尿病啊呢一啲啦，翻嚟可能係睇報告啦，都有可能打針噶啦。上個星期跟咗2日 OPD 啦，上呼吸道感染嗰啲比較多啲，所以呢一排都係。大概都係換季呢一啲時間咧，都係比較係流感高峰期啦，咁所以大家記得好好照顧好身體，同埋如果未打流感針咧，都建議大家去打流感針。但係咧今日咧我就唔係要大家同我一齊返學啦，而係想大家同我放一日嘅假，因為呢一個係咧我好難得 blog 入邊嘅一日 free day 啦，咁所以咧就做我想做嘅嘢啦。咁朝早咧就都係教下自己啲嘢啦，可能溫少少書咁樣啦，跟住晏晝咧好開心啦，就係約咗媽咪，因為我發覺好耐咧都冇試過兩個即係母女咁樣出去啦，咁所以咧就幫媽咪去揾咗一間法國菜啦，咁陣間咧就請佢食飯啦，然之後咁啊順便去得上環咧就諗住去呢一個醫學博物館啦，因為其實我作為一個 medical student 咧係從來未參觀過醫學博物館嘅，咁都好好奇咧，究竟佢入邊會有啲咩睇啦，咁所以陣間咧都可以順便帶埋大家一齊去啦。咁啱咧就係呢一個上環嘅 A2 出口，一路行上嚟，原來上環呢一頭都好多壁畫咯，好啱影相。咁我哋咧要嚟嘅咧就係呢一間餐廳，叫做 Nizza La Bella。餐廳嘅內部裝修俾人感覺 high class， 設有 lunch set menu， 會包一個 starter、一個 main 同埋一杯飲品。先嚟嘅呢就係呢一個法式嘅麵包 baguette， 配上呢一個蒜蓉青醬，基本上係法式田螺醬汁嘅味道，比起配牛油特別同埋野味。Starter 當然唔少得試下法式洋葱湯，通常面頭都會配上一塊芝士嘅法式麵包。雖然呢個冇落芝士，但係佢嘅洋葱味都好足料啊，真係啖啖都係洋葱香味。不過味道就偏鹹咗少少。至於另一個 starter， 我哋就揀咗呢一個是日檸檬汁即魚生。魚生片真係好似日式嘅刺身，檸檬醬汁食落酸酸甜甜，好開胃。咁我哋就好精緻嘅法國菜，主菜就揀咗呢一個烤大西洋鱸魚柳，魚柳厚身，食落新鮮多汁，外皮香脆，配上呢一個白忌廉汁，再加橄欖油。配菜係忌廉菠菜，簡單但係可以襯托魚嘅新鮮味道。另一個係香煎牛腹扒，呢個真係好出色啊！揀咗 medium rare， 烹調得啱啱好，肉質超嫩，完全冇筋㗎。黑椒牛肉汁重味，但係亦都唔會蓋過牛肉本身嘅香味。最後一個就係呢一個甜品啊，咁就係一個法式蛋白檸檬塔，塔底微香脆，有啲似曲奇蛋塔底，蛋白發至泡泡狀，食落好輕盈，中間夾咗層檸檬果 jam， 所以都好重檸檬味㗎。整體成個用餐體驗都唔錯，性價比都 OK。食完飯之後呢，而家就準備去呢一個醫學博物館啦。終於嚟到啦！呢個香港醫學博物館。咁呢個呢，就係開放時間啦。咁係星期日呢，就係休息嘅，然後星期2至6呢，就開10點至到5點。星期日就係公眾假，都係1點至到5點。咁首先入到嚟呢，亦都有呢一個西方醫學嘅里程碑啦。咁就係講咗邊一年究竟有啲乜嘢創新嘅發展啊？第一支內窺鏡啦，原來係1853年出現嘅。跟住 X-ray 呢，原來係1895年開始出現啦。呢度除咗一啲展覽之外，都仲有一啲互動性質嘅遊戲，有啲都幾有挑戰性㗎。譬如之後呢一個，呢度有一個微創手術嘅體驗喎，要夾起嗰粒紫色嘅嘢。跟住呢，笠落去。成功！呢個係參
測試你究竟係咪一個可以做 surgery 嘅材料。放返落去，耶！成功。呢個展館主要係介紹現代醫學，會介紹一啲常見嘅診斷同埋檢測，亦會介紹唔同嘅醫學專科。當然亦都唔少得講解沙士嘅展覽，相信香港人對呢一段歷史都頗有認識。不過呢一度都記載咗當時嘅元兇、爆發同埋一啲抗疫嘅英雄，記載住香港呢一段沉痛嘅經歷。雖然今日係休息啊，但係佢都係同醫學有關嘅。咁呢度有一個小測試兩塊骨頭交接嘅地方叫做乜嘢呢？關節，啱嘅。跟住就嚟到另一個展館啦。呢個展館係由香港大學李嘉誠醫學院贊助，而係有一個時間軸啦，就講咗呢個香港衞生同埋醫療發展嘅歷史。上到嚟2樓就係呢一個舊實驗室，原來係保留咗1906年細菌學檢驗所啟用嘅一個實驗室陳設，連個水龍頭都係原裝嘅。呢兩個人像係模仿當時香港華人西醫書院學生喺度解剖緊呢個老鼠嘅情況，為嘅係監控鼠疫。呢個都係同 Family Medicine 息息相關啦，就係疫苗啦。咁疫苗點解咁緊要呢？因為佢係一個預防性嘅，咁我哋永遠都係話預防呢就勝過治療嘅。因為古代啲人呢有時會紮腳啦，咁佢哋呢就講咗紮腳嘅一啲併發症啦，譬如呢就會阻住啲血液循環啦，咁啊令到啲皮膚會開始潰爛，同埋會容易啲受到一啲感染啦。咁當然會痛啦，咁會皮膚剝落啦，同埋當然啲腳嗰啲骨呢都會移位啦，咁啊影響啲韌帶。咁呢度呢就有一個模型呢，就去 show 翻究竟紮腳呢會令到隻腳係點樣樣咯。好得意啊！呢度有得吸印仔嘅，好靚啊！佢啲印仔度，不過唔知點解呢個冇咗。原來地底都仲有呢啲展覽館嘅，咁呢度呢，就都係講一啲中醫嘅。之後呢，呢一個展館呢，就係講天花啦，就係我哋講嘅水痘嗰啲咁樣啦。咁佢呢度就講話，其實本身天花生水痘呢，佢個死亡率係好高咧，係甚至乎係高過鼠疫嘅。不過呢，就係隨住之後開始有疫苗嘅誕生啦，咁就先令到呢一個病咧可以控制得到。哇，好得意啊！呢個係舊嘅麻醉機啊，係比起而家嗰啲咧係簡單好多咯。呢個係一個流動嘅 X 光機，係比起而家用嗰啲咧係真係簡陋少少，同埋細部好多。不過咧咁樣亦都 show 得到咧，就係呢個醫學科技發展。最後咧出到嚟咧，只有一個買 souvenir 嘅地方。其實咧，我自己咧係為咗呢一啲嚟。哇！佢連新嘅呢個COVID 都有，不過佢整得太靚啦，實在啲人個個都好中意鼻屎。呢個係鼻屎。就參觀完啦，成個呢一個醫學博物館啦，大概1個鐘左右啦。咁我嘅今日嘅收穫呢，就係當然除咗知識上面啦，就係呢一粒。咁本身我係想買心臟或者係子宮啦，但係就太搶手啦，佢已經售罄晒啦。咁個人覺得咧，呢一個醫學博物館呢，其實都係非常之值得嚟嘅。咁細個可能淨係會識嗰啲科學館啊，或者係太空館啊、歷史博物館啊，咁就比較少知道原來上環呢一度呢有一個醫學博物館嘅，所以大家有興趣呢就可以嚟啦。好得意啊！呢度係狗狗聚集嘅地方。啊，隻白哥好可愛啊！阿佢咪過嚟。Oh my god！ 好熱情啊佢。無意間俾我見到呢一間叫做 Select 18嘅店啦，係非常之 vintage 嘅咯。
咧就帶大家嚟呢一間叫做兆成行啦。咁呢個係小紅書大推嘅一間店鋪啦，因為咧佢就專係賣一啲香料啊、香油、香薰呢一啲嘅。咁但係佢勁嘅地方咧就真係佢乜嘢味都可以溝到出嚟俾你啦。譬如咧一啲商場嘅味啊、酒店嘅味咧，佢都會有咯。咁所以大家可以嚟咧就特登買，跟住就將呢種香味咧帶翻屋企啦。原來而家係咁樣樣噶啦，佢係9點半至到4點咧先可以入去聞香味啦。跟住而家咧，因為過咗時間啦，所以冇得試味，淨係可以買。咁但係香水如果你唔試嘅話，其實係唔知佢咩味噶。咁啊，算啦，我都唔係為咗買嘅，純粹係想經過 show 俾大家望下咁樣樣啦。同埋都係啲遊客通常都會嚟啦。又翻到嚟屋企啦，咁咧想補充翻少少關於我而家讀緊呢個 Family Medicine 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啦。咁其實最主要咧都真係去下啲診所咁樣樣咯，所以就有啲係周圍走咁樣嘅。咁主要其實佢想教我哋咧，都係算係 take history 咁啊，但係 Family Medicine 呢樣嘢咧就係好着重我哋話有個口號叫做 RICE 啦。RICE， 咁首先 R 咧就係代表 reason for consultation， 即係點解你面前呢一個病人要喺呢一個時候要嚟揾你啦、睇醫生啦。跟住 I 咧就係代表 idea， 就係其實佢覺得自己係因為啲乜嘢事啦。然之後 C 咧就係 concern， 咁就係佢有咩擔心啊，有咩困擾佢啊咁樣啦。然之後 E 咧就 expectation， 咁即係佢覺得醫生我哋啦點樣可以幫得到佢咧咁樣樣，或者佢哋嘅期望啦。咁點解呢一個 RICE 係咁緊要咧？因為希望令佢哋成個睇醫生嘅過程啊、體驗咧都係更加貼切啦，同埋係更加滿意啦。咁今日呢條片咧都嚟到呢一度啦，我覺得呢個算係過咗一個好充實嘅一日啦，同埋真係好耐冇試過咁樣無拘無束啦、好自由嘅感覺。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類型嘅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埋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